等我哋繼續特集梵高問問題先。梵高又有問題想問你啊！呢條嗱呢條咧照舊啦，咁佢咧其實俾咗幅圖你嘅，咁首先有個 XYZ 啦，咁你要做嘅嘢好簡單嘅，睇下啲波數量嗱，因為你見到 X 同 Z 咧係多啲嘅，多啲去少啲，即係高去低啦，係咪？嗱呢啲係概念嘅，咁啊 Y 咧最易認啊，記唔記得啊？低兩粒就去好多粒，咪即係 against concentration gradient 咯，逆濃度咯，咁所以其實你一望到呢個咧，咁我哋就會睇到個答案㗎啦 ，Y 先啦，低濃度高濃度啊嘛，咁咪 glucose 咯。咪葡萄糖咯，咁所以好快揾到 A 同 D 啦。咁第二講 X 咧，佢係高去低嘅話咧，咁你要諗啦，佢應該可以係 oxygen 氧氣同埋水啦。咁點判斷啦？你要諗埋到底佢係 polar 定 non-polar，即係極性定非極性。因為如果譬如你見到 oxygen 氧氣咧，佢 non-polar 非極性㗎嘛，咁我哋爆咗書學過可以直接穿過咯。咁就係呢個 point 直接穿過，所以我哋判斷到咧佢就 A 啦。咁最後點解2係水咧？因為你見到佢水係 polar 啦，係極性啦，咁所以佢要依賴咧一啲嘅 transport protein 轉運蛋白幫助，咁亦都符合題目嘅要求啦。咁所以呢題做 A 咁。